係真個位。前方200米向左前方行駛，進入匝道，上坡，往尖沙咀方向。向左前方行駛，進入匝道，上坡，往尖沙咀方向。咁我行嗰邊，嗰邊快過呢度。請小心右側有車輛會入。請沿青葵公路繼續行駛6.4公里。今日嚟嘅時候，原來有交通意外，所以見到好多車咯。點解先記得去到？唔係。請靠右沿主路行駛，係呢度要行高特嘅。頭先開咗前高方有燈， 10公里以上行駛暢通。跟住前面嗰架車就以為你叫佢小心啲。請靠右沿主路行駛。請靠右沿主路行駛。請小心左側有車輛會入。請小心左側有車輛會入。請注意右側車道變窄。係咪直路咧？拖車，上白燈。雙白燈定係拖車？頭先雙黃線都算係。前方2公里到達收費站。車好似 OK 咁。不過好似好多車咁，架車都去發展。大型。請靠右沿主路行我駛而。家喺車上邊等緊車過嚟啦。
左側有車輛回冇入，所謂啊。定係你而家買咗先，我哋陣間嚟兜你啊。前方靠右行駛，然後50米右轉。隨時都得嘅，不過冇人睇表，咩？冇人出醒唔起，前方冇人睇表。右轉，然後買咩都得100米右轉，㗎你話事進入匝道。前方150米，紅綠燈路口左轉，進入渡船街。泰國嘢咯，嗰間又，好嘛？左轉，進入渡船街。嗰間咯，可以直頭送上嚟㗎嘛，係嘛？係咯，食嗰間咯，咁唔好煩，佢送上嚟。咁你買完嘢未啊？你等唔等我哋兜你上去啊？等你自己行上去。依家我哋先喺邊度？我都唔知喺邊喎，呢度油麻地。就嚟去紅隧，就嚟去到紅隧啦，應該要要20分鐘嘅應該。 15啦，15分鐘。好啊。黃都大廈嗰啲位咯，我哋會經嗰邊上嚟噶嘛，兜嗰邊再轉上嚟噶嘛。即係以前搭唔知咩48去城市花園都得。城市花園都得啊，城市花園咯。左轉，進入渡船街。前方200米左轉。又喺度塞。好啊。拜拜。前方150米靠右，沿當前道路行駛。有塞車嘅呢度，頭先都冇塞車。你睇 Google 先得嘅。好難唔識呢個位。唔係喎，睇 Google 啊！冇寫話塞。你行咗西隧嗰邊啦，梗係啦。係喎，呢度紅色嘅喎，呢一條。隔離嗰條咧，我想行隔離嗰條嘅，其實頭先，即係右手邊嗰條，塞少啲，感覺上。我唔知你講邊條隔離。呢度隔離咯，見唔到咩？右手邊好，係都係塞喎，上面都有車。都係慢駛緊嘅啫喎。即係我頭先喺葵涌道嗰度，我唔鏟上天橋就係行過隔離嘅。好分別喎，睇你。有燈位咯，嗰度冇燈位咯。咁點解你唔行嗰度？屌，頭先問你塞唔塞，你話唔塞。咁係唔塞啊嘛。就要問我點解唔行嗰度？咁既然係咪都嗰邊順暢啲，點解唔行嗰邊呢？我就係問你咯，所以。明白意思係。你唔使鬧人嘅。你問翻我點解，我咪問翻你。有冇 send 翻個 screen cap 俾阿祖哥？冇啊。係咪左邊啲車要入翻嚟呢條路㗎？係右邊啲車。